英國之旅出發。Till I get up, time is barely on our side. I don't wanna waste what's left. The storms we chase are leading us, and love is all we'll ever trust. Yeah, no, I don't wanna waste what's left. And on we'll go, through the wastelands, through the highways, till my shadow turns to sun rays. And on we'll go, through the wastelands, through the highways. And on we'll go. 起身啦，趕路啦！趕路啦，要趕路啦！嚇？幾點？8點幾啦？今日唔使噴啊？唔使噴。黐啊！哎呦，食早餐。哇！我哋住咗咁耐酒店，第一次啊，有一包早餐啊，第一次，哇，好興奮啊！哇，係啊，整個 toast 都好喎，呢個整唔整啊？好 toast，我咩料？跟隊啊，大佬師兄，跟隊，喂，出嚟啦！你望啊，都熱㗎。OK， 睇下咩食先。老腸 ，Robust bacon，Robust egg， 喺邊啊 ？Oh my god， hash brown。Let's go。You eat what I eat what 啊，大佬。OK enough，OK。好。OK， 我哋而家咧就食早餐啦。英式早餐啊，第7定第8日搬過嚟。喂，會唔會餓啊？喂，餓到緊要啊！係咯，哇，好正！乳酪，英國味嘅乳酪。哦，啲車走到七七八八啦，得翻我哋架車。呢個就係個景啦。我哋而家出發去利物浦，中途去保頓、韋根。係，好。預備出發，帶齊嘢未？應該冇噶啦，我盡量啲嘢淨係拎喺擺喺個篋裏邊。係咯，唔好拎晒出嚟。好，Go， 唔三唔四，拜拜。唔三唔四。I'm searching everywhere. Pokemon. Water stone. Water stone. 拜拜酒店。N74 寫 NO。點解你成日記得我成日記唔到嘅 ？BNO 我記得。好易記喎呢個。自開啊。OK。出發。利物浦威爾斯之旅。離開酒店，不過走嗰時要撳密碼。0317。綠色喎。哦 Nice。好，而家出發去保頓。哇，咁靚啊前面。咩地方嘅？咪 Travel Centre 咯。哎呦，咩地方嚟嘅呢個？喂，咪琴晚食飯嗰度咯。唉，再見啦，再見。Manchester，佢個商場都唔係好大嘅，其實。唔係，個 food court 真係超級大，food court。好。係咯。
離開啦，離開是最美好的。OK， 離開 Manchester 啦。係。其實保頓都屬於 Manchester，不過都少少啦。保頓啊，保頓。保重啊，保盡。好快啊，15分鐘咯。OK。到保頓啦，到保頓啦。OK。咁揸咗好耐，咁10幾分鐘。係啊，係咁噶啦，一陣間利物浦都係咁。利物浦都落嚟。有咩玩啊？利物浦冇嘢玩，冇嘢玩啦。Bristol 咯，係咯，影個相，同埋間商場食嘢，跟住有威爾斯啦。Welcome to 保頓喎。哇，壞咗啊！盞燈喂。邊個啊？哇！我已經見到個球場，不過唔知係冇。成日改名啊！呢個球場，以前叫 WeBox Stadium，又唔知改名乜。總之有人贊助佢咧，佢就將個名就俾咗佢嘅。冇乜宗旨嘅呢個人都。係咯。你睇下前面。哎呦！哇！呢個咩嚟㗎？奧運嗰個火炬啊！哇！有冇間？有啊，嗰間玩具店啊 ，SMTY。真係有啊？係啊。唔係呢度入啊？唔知啊。哦媽，真係有啊，大佬。OK。停低啊。OK。做咗正經嘢先。做正經嘢先，做 main quest 先啊喂。做 hotel 添喎，邊個位得住啊？OK， 冇乜宗旨啊。係咪入得㗎？好似係喎。呢度又可以買嘢喎，呢度。喂，球員。球員喎，似唔似球員啊？呢啲？啲吸索喎呢度，喺呢個位嘅吸索。喂，呢班人做咩啊？暈低咗啊！哎呦！哎呀，唔好望，都係要望。先。OK， 你吸索。我哋呢度。係咯。好多鮮血啊！哎呀，血啊！哎呀，我唔敢睇。吸索。啊，好多人出嚟醫治啊！點會跌低咁慘㗎？突然間諗翻起中年好聲音嗰一次咯。係啊，又係啊，我老人家。第日你老豆都係咁㗎啦。哎呀，老豆啊！可能80歲死不得就係呢樣。係咯。唔知呢度跌低嘅就係。哦。可能喺英國住嗰間有2層嘅屋，跟住有跌啊！跌哇，咁亂嘅，粉紅唔識。幾多錢啊，大佬 ？Give me the price。Bolton。橙色喎，龍門衫。呢件就係主場啦，主場。60磅。乜10磅？10磅。童裝嚟㗎。係童裝啊？16啊，童裝嚟啊。童裝嚟㗎？10磅啫喎，大佬！我想買呢件喎，我着啦。童裝嚟㗎，你着。喂，紫色喎，喂，你着啊喂，靚喎，啱唔啱啊？好似啱喎，買啊10磅。紫色啊，保頓啊喂。保頓啊，深圳。你睇啊，咁都唔要啊？唉，如果我哋個 size，我一定要咯。襪啦，你買2磅一對襪啊喂。2磅一對襪啊？係啊。呢啲16磅嘅，50磅，哇，好抵啊！10磅，我買。呢度有個婆婆咧喺個樓梯度跌咗落嚟啊！係啊，好慘啊！希望佢冇事啦。係咯。真係人生會上新聞咧。人生就係咁嘅啫。而家我哋咧喺保頓嘅時候發現咗一單好恐怖嘅事，有個婆婆喺個樓梯度跌咗落嚟啦。我哋而家覺得好擔心啊！而家係好多人幫手啊，職員啊、市民啊，我哋唔敢埋去啦，係咪？雖然我識 first aid，但係我都唔算啦，我都俾翻啲有需要嘅人幫手啦。
好，嚟到保頓球場，以前係叫 Reebok Stadium， 而家唔知叫乜鬼 Stadium 啦，唉！而家改咗名做呢個咩 Touch Street 啊 Community Stadium 啊，27,000幾人嘅。OK start。我要認真模式。OK， 好。大家睇下，真係好靚嘅，啲球場真係好靚，我睇住佢起嘅，當年。係咩？係喺電視機。OK。離開保頓，下一站 Wigan， 得個鐘頭，有人話想睇玩具。喺保頓球場咧對面咧，係嘅，係啊，對面啊，係咪呢度啊？再前啊，保頓對面有個大型商場啊，係咯，好似好多唔同好多University Premier Inn 係呢度啦。就 UK large 最 large 嘅 retail 啊 leisure park 啊。我唔信最拉扯呢個，我唔信最拉扯呢個垃圾地方咯。藍色嘅something啊，大家揾下。迪卡龍咯，迪卡龍未睇過喎，可以睇。something like that。係咪唔使錢㗎？係咯。最大咩？全英國使唔使咁大啊？咁大，使乜咁大大佬？堪稱全英國最大。迪卡龍我哋今年係未去過啊。今年冇，但係我哋咪講。喂，呢個阿叔做咩？上翻馬路得唔得？上翻行人路。我唔想血流成河喎佢。上翻行人路。係咪頭先嗰個老公嚟㗎？哎呀 ，something like that。OK， 一個 good 位。something like that。wow。啊！香港嘅迪卡龍去得多，英國迪卡龍去過未咧？係啦，但係有咩玩？哎呦，16磅啫喎！我都要買對 boot 喎，我都要。係咯。挑機啊，大佬而家。翻屋企啦，你嗰啲。精神，繼上次我哋咧喺書局咧有一個好古老嘅呢個，我哋今日又發現一架透明又唔知咩嚟嘅呢個好奇怪嘅。His purse doesn't do the entire journey. OK， 撳落一隻啊！好緊張，即係撳實啊！係撳實。三。有冇望住啊？冇啊。3、2、1。哎呦！如果放手會點啊？試下。冇驚啊！哦。用。哇！點啊？奇怪。係啦，一陣搭多次落去先。OK。好。咩事？落去。好，落翻去。拜拜。哦，其實你去邊啊？其實你走啦。Oh no！ 我終於見翻你啦！快走！買卡㗎嘛，係嘛？Garden Centre 啊！我冇講錯啊，我啲人讀快啲先至有邊人。
哎呀，哇！咩料呢度？玩啊！免費玩㗎？點解好似琴日咁比賽啊？教練嘅又。呢個咩球場嚟㗎 What is this？我哋唔係呢個啊！真係咩？呢個係屈比啊！呢個 Wigan Radar 啊！係，我哋唔需要影嘅屈比嗰啲。係啊，你睇下屈比。Yon。我哋係 list to 佢啊，喺隔離呢個啦。係咯。應該係人喺呢度啦，人啊！好，維根球場係啦，25,000幾人啊，維根球場。Here we go！ 哇！好呢個銅像咧就係 Dave Vernon， 係 professional football 嗱，喺個我諗係 Wigan 嘅呢個傳奇人物啦嚇，呢度。哦，維根。一定要有人喺度。係啊。喂，10磅啦喂，一維㗎。呢件咩嚟嘅呢件？幾時啊？10磅。佢藍白色主場都係。係啊。呢個跛臀都係咁啦，跛臀。我知啊，點解紅色你又唔見話冇新意？兩個冇新意。呢件幾靚喎，呢件。作客52磅啫，維根啊 ，Wigan， 琴日餐飯都50磅啦要，真係。啊，呢個批嚟喎，批。好啦，離開波頓同埋 Wigan 之後咧，我哋就東南西向西移啊，向西移，咁啊去利物浦。收房利物浦啊，咁啊去海邊啦，咁啊我哋本身諗住留喺利物浦，不過 Cancer 想去下威爾斯喎，咁啊我哋今晚應該會喺威爾斯瞓嘅，而家去咗利物浦先，去咗 Anfield 利物浦主場先，高速公路揸9個字，拜拜。拜。哦，入到嚟利物浦市啦，終於嚟到啦，係嘅。咁啊而家進軍 Anfield， 一個好偉大嘅球場啊！哇！同埋應該好多紀念啊，嗰個祖達啊，係咯，紀念祖達啊，我哋都要去表達我哋個感情先。OK。好啦，入到嚟 Anfield 地區啦，利物浦其中一個鎮啊，叫 Anfield。咁啊，利物浦有2隊好著名嘅球隊啊，一隊利物浦，另一隊你係知唔知係咩啊？咩啊 ？Everton 啊，愛華頓啊。Anfield 啊？邊個？When you walk through a storm， 嚟到 Anfield 啦，睇下啲屋，哇 ，yeah，Oh my！ 利物浦有句口號 ，You never walk alone， 你永遠不會一個人獨行，係啦。呢個 stand 就係杜格利樹啊，聽啲杜格利樹 stand。全綠喎！哇，全綠喎！有草㗎。Oh my god！All green，all green。Liverpool FC Store。有到達利物浦啦。哦！睇下幾多利物浦？啱啱遇到個香港人喎，大家傾下偈幾好啊！哦 ，Stadium Tours，Oh my God！Liverpool
買啦！大家睇下呢個祖達嗰個墓碑，擺喺紀念嘅地方，真係好令人 touch 人啊 ！You never walk alone。RIP 有一個 You will be sadly missed。遙控器，祖達20號。哇屁啊 ！So sad。呢度係另一個紀念嘅地方。係啦，俾走咗嘅利迷啊，一個安息嘅地方。喺1989年嘅4月15號，喺石洲三嘅希爾斯堡球場發生咗一件慘況，有97名作客嘅利物浦球迷不幸去世。我哋紀念佢啦，而家。OK。哦喲！哦！係啦，咁啊，仲有最後咧就同你呢個 The Cubs have been my life. I go out and sweat the street。見唔見到後邊咧寫住 The Champions War， 就係話咧利物浦咧喺度攞過幾個，總共攞過幾個冠軍嘅，攞20個聯賽冠軍，6個歐洲冠軍，8個足總杯冠軍，3個 UEFA 級冠軍，10個聯賽杯冠軍，4個 UEFA Super Cup 同埋1個世界冠軍球會杯冠軍。哇，勁啊！中間影乜相？好，你望落去係咪一幅圖畫啊？你望下裏邊啲相，係每一個球迷俾利物浦嘅相湊埋一齊，但係咧唔知點解喺出邊咧就會睇到唔係咁嘅圖案嘅喎。大家 send 一幅相嚟啦，呢啲都唔關事嘅呢啲。係啊，咁呢啲球迷咧將佢啲相咧 send 晒俾球會之後咧，跟住咧我哋越行越後咧。就發覺變咗咁樣喎，係咪好 magic 啊？搞笑，不過個樣又唔似咯，眼嗰度係點整啊？特登呢兩個係眼啊，深色少少，係咯，眼係喎，你睇開到嗱，呢度，望咗點啊？我見到啊，咁搞笑啊！喺個利物浦個旗啊！仲係下緊一半嘅，為咗祖達，真係好尊重啊！唔知幾時先扯翻上去。係咯。吸 shot 唔知叫咩事 close 啊？係啦，所以我哋咧，我睇啦。OK。咁啊，你咁多球場，我覺得利物浦呢個好似比較深刻少少。係咩？係啊，好有感情同埋情味，因為啱啱祖達離世啊嘛。係咯。咁啊，轉頭而家就同你去同事另一個球會，愛華頓。好。記住 ，You never walk alone。你有爸爸。Okay. 好啦，去完咁慘情嘅 Anfield 之後咧，下一站我哋會去一個好近嘅球場，但係呢個球場已經係嚟閂咗門㗎啦，即係搬咗啦。呢個叫葛迪遜公園啊，Goodison Park就係愛華頓嘅主場。但係今年咧，愛華頓就換咗個新主場，
但係咧個舊主場我都想望一望，因為喺前面嘅啫。啊，好近好近好近。見到啦喺前面啦。唔知嗰個愛華頓個章有冇俾人拆到咧？兩個都要滴啊！我哋兩滴啊！兩滴啊！賣。咦，個章仲喺度喎。Yeah。哦 ，Everton。哇！咦，個銅像仲喺度喎。冇嘢啊！成個球場好似冇嘢啊！變過啊！成個球場搬咗都冇人知喎，真係嗰隻新拍。哦，之後會點咧？個球場啊，呢度。OK， 係啊，走啦。愛華頓以前個級 shot 就喺呢度嘅，係啊，咁啊，而家新咗啦，我哋而家轉頭去新嗰度啦。好啦，我哋離開咗舊愛華頓球場之後咧，一路揸出去海邊啊。係嘅。係啦，因為我哋要食嘢同埋又係去商場啦。中途我哋一定係咁嘅。冇錯。咁啊每個城市都有商場啦。呢個溫尼佛圍都 OK 大嘅呢度。大過上停車場嘅，你睇下幾多層個停車場喺度。Oh my！係啦，咁啊食完嘢先再去新嘅愛華頓球場。OK。我先 City。咦，我喺度，停車落去。OK，I'm going down。Liverpool 1, 2, 3。笑咪。超拍。我哋泊咗車 Level 4，唔知咩 C， 係啦。而家你入商場啦。哦，我哋咪普 street 喎。哇！頭先咧個級數睇唔到嘛，呢度有個 Everton 2嘅級數喎，唔係 Liverpool 1喎，得意啊！春檸都要65磅嘅啦，係咯，呢個牌子咯。哇！一件主場波衫80蚊喎，哇 Unsponsored。係咯。知點解啊？因為呢個賭波公司嚟㗎。所以有啲人唔中意賭波，費事教壞人就追。我中意嗰個紐卡素嗰個任天堂。係啊，以前啫，我覺得係咩嘅？喂，5SL 啊？羅天堂啊？係啊，我個都話唔中意啊，因為話係簡體字好核突啊。係咯。所以個個都唔中意啊。而家轉咗啦。好啦，我哋出到嚟呢個利物浦嘅 Town Centre Street 啊，我哋食嘢，跟住係咯，慢慢行下先。哇！睇下幾多頸巾？利物浦定 Everton？ 我都下張都。Nice。Liverpool or Everton？ Man City or Man United？ 哇，祖達！好嘛？See？ 跳落嚟啊！溫珠章啊！唔知係咪電信塔咁之類嘅嘢啦 ，Radio 啊967啊，好型啊呢個，呢個影張相先。有冇版權啊？分飛啊！ Yo，your friend 啊？喂，幾多嘅？係啊，就周街都。喂，係。嚟擔住啲嘢，擔住食嘢。
沙漏漏好啊！但係依啲好啲啊！喂，沙漏漏好。哇，正喎！謝喎大佬。喂，你扣唔扣到我先？下先。我扣唔到喎。喂，咩事啊？我幫你扣啊，唔該。我操！我透唔到氣，透唔到氣。O K。我透唔到氣。呢個邊個嚟啊？喂，都要影咗先啦，唔好理啦。食嘢食咩啊？食 Jollibee。Jollibee，賓妹啊，大佬你係？哇！有冇飯？喂，今日食薯條飯啊？有2人餐啊？2人。哇！又食炸嘢 fast food。哦 Nice。哦。呢個包你嘅，呢個雞我嘅。喂，爭肯德基就 KO 晒所有便利店啦。快3碟啊 ！OK， 解扣。哦耶！Farewell, good lesson part 192-2025 Thanks for the memory 133元。啊，食完嘢走啦。邊邊啊？肥死啦條餐。唔知啊，好飽啊。去邊啊？嗰度。又去邊啊？水石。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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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嘿住！哦，哇，好大個銅像，係啊，排隊。Who on the queue？ 你講，我2個。啦 ，Hey Jude，Go！ 6.9啫 ，Hell 啊，係嘛 ，Hell 乜啊？跟住6.9都70蚊啊，拍2個鐘，係啊，太貴啦，太貴。佢哋好靚喎，佢好靚。Hey Jude 完之後咧，我哋就要去 Everton 新球場啦。出發。我到有隻狗條尾，個球場喺咁遠，點去睇波啊，大佬？雖然起到好鬼死靚，New Stadium 新嘅喺度，全部新整出嚟㗎，以前碼頭嚟㗎。Gate for Charlie 啲人 ，Thank you。哦，佢就開咗呢度咋？哎呦，唔使啦，我哋喺舊嗰個愛華頓踢咗波咪算咯。啊唔玩唔玩事喎？喂，新 stadium 呢啲舊嘢仲留翻喺度呢嚿？呢度做咩啊？呢嚿啊 ，Official Store Fantastic Experience。哇！呢個中午嚟嘅，新級數啊呢個嚇。哇！1878年嘅波啊！仲踢呢啲㗎？扮咯，但係都幾型喎，呢個真係。係咯，咁兩下咪算啦喺度。
咁細嘅，得呢啲啫喎，冇咗喎。原來未完全開放啦，不過我哋影咗幾幅相睇下少少嘢就 OK 啦，走啦。好啦，咁啊，最後講個秘密俾你聽，其實利物浦係有3個球會嘅，仲有一個好細嘅球會喺對面島啊，去埋一個叫查米爾，去完嗰個就搞掂啦。我哋今日 OK，唔係喎，仲有威爾斯，到時係啊，香港唔係英國之旅，最後一站，唔係喎，最後一站，即係威爾斯再翻嚟英國先第一站。哇！我哋而家突然間入咗隧道啊！係嘅。因為我哋要過海去查米爾啊！哇！查米爾啊！係啊，咁啊一係就橋，一係就海，我哋好似去咗海咁樣。係嘅。咁呢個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啊！啲人成日都以為佢係威爾斯，其實佢喺英格蘭嘅。咁啊，都係屬於利物浦嘅馬爾濕郡嗰個地區。咁即係利物浦其實有3個，頭先有2個文位嘅球會啦，仲有呢隊都係低組別嘅球會啊。係啦，查米爾。咦？過咗對面島度啫。Let's go！Let's go！咦？俾錢㗎嘛，真係要。Oh my！ OK， 睇幾錢先。OK。係嘅。OK， 幾錢啊？2.3磅啫，2.3磅啊。Let's go！ Let's go！ 跟住就行右邊。查米爾 Wolves。哇！嚟咗個島啊！球場燈，見唔見到？係。Yeah！ I'll always be a Tranmere. 哇！佢都學人搞銅像喎。OK。哇！查米爾14000幾人，係啦。喂，其實打直做咩㗎？OK，喂，打直做，阿星其實打直做咩㗎？使加油。OK。吸索嗰啲啊，全部都喺裏邊啊，不過鎖咗啊個球場，係啦，咁啊一個英乙嘅球場啊，仲有一個銅像啊，好型啊呢個銅像。咁我哋今日咧去咗3個喺馬瑟賽郡嘅足球隊啊，利物浦、愛華頓2個愛華頓同埋呢個查米爾就咁多啦。好，我哋離開查米爾，英格蘭嘅查米爾啊。咁我哋而家
落翻去下少少一個叫車士打 Chester 嘅城市。OK 佢就係喺英格蘭同威爾斯嘅邊境。咁啲人成日問佢究竟係威爾斯定係英格蘭嘅城市啊？咁其實係一個英格蘭城市，不過佢根本就係威爾斯嘅個位置。咁啊我哋會落去啊，咁啊喺威爾斯個國旗度瞓一晚。好。係啦，咁啊起碼叫做話俾人聽，我哋去過威爾斯啊嘛，係咪啊？好。係啦，上個上大家睇到啦 ，A41係 North Wales。我哋咧去到 Wales 啊，係啦，咁啊有咩感覺？我都冇乜感覺。而家嚟到 Wales 啊？係啊。有咩分別啊？大英帝國咯。係咯。Wales 總之係 Wales 咯。Wales 係。未到啊，其實。好。唔係，我哋好靚啊，喺度。好靚啊！入到嚟呢啲威爾斯嘅環境真係。哇，好靚喎！呢度真係。啲草咧，啲草係靚啲嘅。裏邊好似一個窿咁樣啲草啊。哦。Welcome to Wales。下邊咩事啊？阿古落咯。嗱啲字睇啲字。哎呦！唔知講咩啦，開始。威爾斯文。開始唔知講乜嗱咩 N 啊睇下 DWEDD 咩 N。用。開始唔知講咩啦喂。入咗嚟威爾斯啦，國度啊，全是你的啊。全是你的，直到永遠。好啦，我哋威爾斯途中咧，頭先講過啦，一個車士打嘅地方就半鹹唔淡，又唔係英格蘭，唔係威爾斯嘅地方。咁啊有個非職業聯賽嘅足球場啊。By a lonely tennis wall, the demo men were called。嗰啲球場咧係藍白色，佢就算閂咗，即係過咗營業時間，我閘都開嘅。真係奇怪。Chester FC Our City Our Community。嚟獻技。好，我哋離開個 Chester 咧，真係要去威爾斯啦。北威爾斯有個大城市叫域斯咸嘅，唔係韋斯咸啊，域斯咸。哇！我以為佢一個好鄉村嘅地方啦，原來我 search 過有個大 shopping mall 添，不過去到9點㗎，差唔多啦。我哋而家落到7點。OK。哇！呢個就係車士打個市中心啊！哇！哇！好有唔知幾多世紀嘅風味嚟啦，靚啊 ！Chester， 頭先話 Welcome to North Wales 啊嘛，而家係 Welcome to Wales， 已經正式彈咗威爾斯，人生又多一個，唔好話國家啦，一個地方啦，國度啦，權柄啦，榮耀啊，直到永遠阿門。You left your perfume on the pillow and your whispers in the air. Got your face stuck in the mirror and I keep finding your hair. Got a pink box in my closet. 一出嚟啦，有個足球場嘅標誌。Football Stadium 個威爾斯文就叫 Star。係啊，咁應該好近球場㗎啦，仲有幾分鐘。OK。最開心事就係特快揾到球場。Yeah。其實打直有咩用？其實打直有咩用 ？West Ham，Wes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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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m。Here they come, a mighty champions, raise your voices to
馬卡龍球場。哇！又有好多花喎，咩事啊又？有咩事啊，大佬又？最近又發生咩事喺度？係咯，咁多花嘅喂。一個坐1萬人嘅球場啦，今年咧升咗上英冠啊，好犀利啊！俾一個美國佬咧收購咗之後咧，球隊咧係咁啲成績係咁上。OK。好嘢係我做唔到嘅。好。好快離開呢個球場啦！喂，呢個係我哋英格蘭嘅唯一一個威爾斯球場。哇！有個之後，咁啊，我 search 有冇 shopping 啊？睇今日食咩啊？佢話有 shopping mall，仲要話係9點先閂喎。哇！呢件事真係好奇怪啊！咁我以為咧，通常都5、6點先閂嗰啲嘢。咁既然琴日喺 Trafford Centre 就6點閂啦，10點閂啊嘛。咁啊，9點閂都唔錯喎，喺 PBN 煙喎，啊 PBN 煙喎都，最啦1100磅都住啊，PBN 我大佬 PBN 嘢喎，喂做咩呢啲人？哇！哎呦！我終於見到個威爾斯旗啦，左邊畫啦，嗰隻龍啊，龍嘅，龍嘅，件波衫都係差唔多樣嘅。係啊，你冇見威爾斯波衫？冇。呢個轉咗啊？唔係就佢咩榮 hotel 喂？係咪入啊？入啦！哦，哇！突然間諗翻單車嗰個添喎，就係咁咯。諗住自己諗住以為自己好勁，可以碌到上去。OK， 奇奇怪怪咁呢度啦，好似去咗第二個國家咁啊。Yellow car 旁邊有 rumors of blue。嗱，我威爾斯文嚟嘅。To the shop， 呢個是 room。哦，2磅、3磅、4磅、3磅、3磅、1磅、1磅。OK。shop。咦，開咗咯？0啊，0樓啊，得0樓人。多咗有咗水。係咪每次啲都係咁啊？爸爸睇咪講？睇唔到去到。shop， 哇，好似執晒咁啊喂！你唔帶褸？笑啊，威爾斯大佬。威爾斯唔使帶褸㗎？唔使啊！哇，閂晒門啦 ，Boost 都閂咗啊！點搞？哇 ！List 就收咗啊！唔係話咦 ？West Ham AFC 喎？咁我哋仲嚟呢度做咩啊？整到阿媽都唔認得喎，呢度點搞啊？嗱，凍啦！又話收9點嘅。哇！咩有得做啊？頭先我哋有一隊波啊 ，West Ham 啊，個吸 shot 啊呢度。Hello， 邊度翻夠先？好啊。真係有冇嘢睇啊？其實呢度有冇嘢食㗎？其實呢度。睇下先。哦，嗰度。哎呦 Wales， that's Wales， yeah。Wales。Boss in Wales。冇夠啦！呢個商場。啊？有冇救啊？喺度冇人嘅喺度。我一間開嘅。喂，探索威爾斯嚟㗎，我哋個商場唔掂啊！唔知自己去緊邊先。係啊。翻聲下。威爾斯啊 West！Ham，邊個話住 West Ham 㗎大佬？喂，住 West Ham 真係一個好嘅 idea 啦，大佬呢度。我唔知啊，諗住呢隊足球隊咁解啫。啊！好似好威咁，通常係咁嘅樣㗎嘛 ，Town Centre 啊，呢個咪 Town Centre 咯。嗱，有 Fat Bull。呢度點搞大？啊！響完未啊？頭啊！聖伯多納教堂嚟啊嚇！聖伯。嗱，佢都咪聽緊啊！
哦，Town Centre 啊，咁快嘅，原來好咗望住我中國人。啊！聽神歌啊，你唔識啊？我有嘢食啦 ，Frankie。呢個糖，喂，呢個啲豪嗰個上次伊朗都有係咁噶，係咁噶，嗱啲他住，求其揾一間住啦，呢度咁嘅地方，大佬，真係點搞啊，大佬？哇，住呢度真係俾人打劫10次。哇！依間屋幾好，依間屋幾時淨？係269，即係200幾萬港紙。係咯，我哋屋企等於10間啊。係啊，就係呢嚿嘢係咁紅啦，為咩料？喂，你呢個又影啊？喂，你個 friend 啊？ My friend。喂，我諗起啦，喂，呢個第7集啊，個主題係不小心去了威爾斯啊。好悶喎，呢度真係。我想揾呢度。係咯，哇！我哋啱啱倫敦嚟喎，大佬，俾啲面好啊，大佬。我先知道人類居住啊呢喂，同 Piccadilly 爭幾遠啊？喺度。個。呢個細啲可以食埋。係啊。你都大過香港嗰啲喎。喂，咁嘅環境點？食緊煙啊！食緊煙。喂，咁嘅環境點搞啊？一條片。係咯。係咩事？不如我哋離開啊！點解啊？呢好似唔係適合人類生存喎。加上我哋得2個人，跟住有啲同黨係4個人或以上，所以唔係適合喎。我哋今日仲有命生存嘅，就當我哋贏啦。去邊度好啊？咁而家我 search 下去邊先。終於有 Wales 國旗啦。係咯。係啊，就係咁咯。啊。喂，呢度咪酒店咯。啱咋，幾好啊！一定包有，今晚有一人培訓啊！今晚培訓啊 ，Midland， 好開心喎！呢度冇嘢，好有新氣喎。哇！裏邊好有新氣喎。係啊，冇人嘅裏邊好似。你以為有人唱歌，但其實係播出嚟。係啊，懶係有新氣啊嘛。最有新氣咪喺度咯。係咯。我哋慢慢咁樣行過去啦，而家。喂，狹路相逢啊！同幾頭碰頭就將會。狹路相逢啊！前面有班同黨啊！唔使驚，唔使驚。唔使驚，雖然我心已經搏搏跳。我打2個，你打3個。我打4個，你打1個啊！唔係喎，2、4、6、7個啊！ Oh my！ 我6個你1個啊 ！OK。我係咁連環除啊！唔通點啊？可以。啊！你走先啦，而家係我7個啊！碰頭啊！啱啱。哇！一壓汗啊！哇！走啊！快啲！哇！搞笑。I never come back this place again. This place is hell. 喂，係咪救緊我哋啊 ？It's hell. I just assumed I'd play the part of keeping you in the right direction. No matter how your confidence may fall, I'll be here as your foundation. 同大家講咧，我哋離開咗威爾斯域斯咸之後咧，由於嗰度太沉悶啦，所以激發起我嘅燃點我心裏邊嘅慾火啊！冇錯。咁啊 Ken 話不如翻上北面，咁我諗下去利物浦定曼聯好，咁我諗下上下不如住修房。我以前放假成日去嘅，咁啊，又有多旅館又剩呢度，咁都 OK， 都 OK 嘅。你食咗嘢先啦，而家肚餓。有咩食啊？邊呢個就係修房啦，海邊嚟嘅。睇下先，市中心就係
佢有冇餐廳開㗎？好多㗎。喂，威爾斯7點就收，跟住依度全部都開啊！不過我幾廿年前咋。OK。係啦，話你睇後邊個國旗，呢個國旗啊。係啦，我哋咧嚟到收婆咧揾嘢食咧，揾咗間尼泊爾啊。啊，次次唔同啊嘛，食下尼泊爾，我香港都未食過尼泊爾嘅。咁啊，環境都幾好呢度。OK。You say OK, I'm OK. You say good, I'm good. Yeah. That's good. Yeah. Anything is okay. Not spicy, yeah? Yeah. Not spicy. Give me 2 tap water, please. OK。做嘢有嘅。仲有一個我前菜啊嘛。我係喎。哇，正！飲杯，慶祝10點先食飯。英國生活。食攬攬先。喂，可以啊。點啊？你嗰個好食啲好嘅。係咩？好似。呢個係前菜嚟嘅喎。係咯。mix 咗食啊！ mix 咗幫我撐落我度，撐落我度。幾可口呢個。師兄又係呢啲嘛？試下個樣咧。好啱啊！好切啊！平時好似食印度菜咁，但係啲尼泊爾都幾得意喎，真係。印度係咪同尼泊爾都係一樣食嗰啲嘢㗎？啊，個環境幾好，啲侍應又好人。大個鋪實。依家食咗40磅啦，40磅抵啊，40磅。抵啊！走啦，酒店。依家大家叫龜謙阿拉斯。喜馬拉雅。係啊。攝於收房街頭。OK， 酒店。好恐怖啊！Oh my god！ 依個停車場冇理由㗎 ，upstairs 喎。各位睇下，沿途望出窗位，大家。嗱，呢度就海邊嚟嘅。大家沿途望出窗外。哎呦，真係！會唔會撞落去啊 ？Oh my god！ 海邊咯，海邊一色似赤裸。Oh my god！ OK。我哋日日咁遲先 check in 㗎，點解唔可以 enjoy 下間酒店嘅？唔可以㗎。係咯，我哋成日間酒店點樣做啫？嗬。係咯。所以只不過係臨瞓前喺度 hea 下玩下電話啫。係咯。玩盡㗎嘛，我哋日日都。係啊。lift 喺邊？都大喎，停車場。OK， 有啲面線喺度。嗰場坐真係。起咗少少雞毛咗我隻手咩事？我睇到真係嚇死啦！一個人點啊？喂，有面線喎，一個人點行喺度？喂，大佬一個人點行喺度？你教我啦。好啦，成功。係。有冇？快5樓啊！佢話upgrade做咩啊？豪華。佢話豪華啫，佢心諗豪華啫，兩個人大房我仲驚啊，其實。呢個人腳臭味嘅，看咯。頭先我聽到有人講嘢嘅。咪有經過1樓啊嘛。1樓咁冇人講嘢，咪點解可能入啲嘅？532，好靚喎啲房。哇！喂，你睇，呢度講嘢。Stay here for just one single night. Just few hours. Few hours. Just anybody here? Just
Just stay here for just a few hours, sleep and do nothing. Yeah. And we will go very early morning tomorrow. Very early speed. Yeah. So I come in. OK， 哇，凍，超凍。又係呢啲啊 ？OK。哇！開晒全部燈嘅我。嘅50，哇！呢啲叫做 upgrade 咗啦，係咪？啲鬼喎，好似幾異喎啲嘢。咁黑嘅喂， That's all。咁嘈嘅喂啲聲。喂，開埋啲長頭燈先，閂門，開晒長頭燈先。呢個 OK， 乾啲，全乾。開唔到。廁所。哦，浸一浸先我都。喂，bath。反而個浴缸幾企理喎。幾乾淨幾新鮮喎。有冇人喺裏邊？我哋冇嘅，夾硬都有。OK。咩事？走啦！咁快 check out 啦，喂！係啊，check out啊，換房啊。換房啊？點解換房嘅？太暗啦。係咯，太暗啊！個燈唔着啊。有換間靚房 ，good。Good. Hi, anybody here? 哇！好似好啲喎，依家好多喎。係咪有咩分別啊？依間唔知。OK， 上下先。冷氣好似都冇咁凍咯。都冇咁凍。開燈。都係9度啫喎。咦，人都開咗咯喎。哦，全海景呢間。係。喲。嗱，依間望住個海啊，望住個 beach 啊，佢話。係嘅。都係19度喎，點解冇咁凍嘅？我間總之有啲嘢啦，唉，頭先嗰間唔好問咁詳細都冇用㗎。Yeah，一樣啫。係咁㗎，係咁㗎，等你出嚟易啲啫嘛。哦，嚇死！瞓覺咯。拜拜。Walking alone, the streets are empty. The only thing I can see is my own silhouette. I'm getting stronger, step by step. The clock is ticking, but there's no time for regrets. I've been flying from town to town, from London to Taiwan. I've been all around the globe, trying to protect your soul.